大佬啊，老張條靚有分兩度嘅，你同我夾實佢，冇問題嘅。唔好睇小呢條友，佢唔係咁簡單嘅。你咁搞唔得噶！哇，唔撈就唔撈，你叫啲兄弟點啊？唔使講江湖規矩啦，你點做大佬噶？唔使多講，我決定咗啦。喂，走啦，生咗夢啦！部梯，由後門走，去隻船度啊！查係邊個主事嘅？耶！仲企喺度？到我啦！仲未完㗎！你打敗唔到我嘅，睇你點樣應付一個真正嘅打手。你仲要過我嗰關？同佢埋單。喂，好聲啊！喂，好聲啊！喂，一個二個碌角咁啊，同我上！睇佢，你試下擋啊！接招！上啦！嚟啦！到我啦！到我！接住！嚟啦！仲唔輪到我？仲唔輪到我？唔好停啊！嚟啦！擋住，仲唔輪到我？你試下擋啊！接住！嚟啦！接招！仲唔輪到我？打得兩嘢啊！
齋打有乜意思啊？不如跑下咧！齋打有乜意思啊？不如跑下咧！小心啊！又會通處都係槍嘅。喐佢，揼佢啦！唔好俾佢走啦！追佢！唔好俾佢走啦！喂，老細啊！佢阿媽都停手啊，死老嘢！喐佢！嗰度啊！喺我廚房，我話晒事。你咪亂嘢啊！
拍緊片啊！好血腥啊！喂，有王氣。哼，今次就當熱身，下次你冇咁好彩㗎啦。喂，你點睇啊？我哋隻間海皮嗰度俾成班人圍住啊！老闆冇嘢啊嘛？而家仲